咩問題啊？我可唔可以當你係我女朋友啊？因為你細長一啖，所以你要我做你女朋友？唔係，個後果嚟嘅啫。我由第一日識你咧，我就成日都諗住你嘅，我發夢都見住你嘅。我開始我沖涼咧，我瞇眼咧，我就諗起你瞇眼嘅。總之我成日身體就有個信號話俾我聽，我係好需要你嘅。即係好似口渴需要飲水，眼瞓需要飲咖啡一樣。而家係好似好熱氣咧，係需要一杯速瀉茅根水，好滋潤。咁似乎我哋嘅口味唔統一噃。你係唔中意我，定係唔中意速瀉茅根水，定係唔中意第啲飲品，定係？咁不如你同我諗下，做你嘅女朋友要點㗎？成日俾我黐住咯，咁咪做翻你自己咯。咁你中意平日敷小黃瓜啊，點樣啊咁樣都冇問題嘅。青瓜。嗰啲係小黃瓜嚟。係青瓜。咁如果我話嗰啲係青色小黃瓜，咁如果我話嗰啲係青瓜，咁我係咪可以黐住你？大家手頭上呢一份咧就係電力公司10年嚟嘅發電量統計數字同埋圖表，我想大家首先睇一睇先。阿白活，我想你對呢個圖表發表啲意見啊。呢條線犀利啊，係咁升，越升越斜咁，即係複倍數咁樣升上去咯。同時我諗大家屋企裏邊都會有好多嘅電器用品，例如啲攪拌機啊、吸塵機、咖啡機嘅都係。點止啊！我屋企仲有個電動嘅發蛋器添啊！所以咁表示咧，我哋香港人呢10年嚟咧用電量係有增無減，而且我哋嘅電器越買越多。咁即係電力已經成為我哋家庭生活嘅必需品。不如你直接啲啊！你似乎同我哋之前傾緊嘅嘢完全係兩回事。我諗過創建唔再搞手電生產，集中係搞一個中國人嘅家電品。搞電器都要揀一樣電器搞先㗎。前一排啊，成日喺度同我講咩揾電飯煲煮茶葉蛋，咁咪即係想搞電飯煲咧？冇錯，就係電飯煲。大家諗下，煲飯、煲粥、煲茶葉蛋都係用電飯煲嘅。況且我哋中國人口咁多，而我哋中國人係一個食飯嘅民族，我覺得佢嘅潛力非常非常之大。真係中國咁多億人啊！你話就算唔食飯啊，齋用個電飯煲嚟煲茶葉蛋都隨時每年賣過億㗎喎，真係。麗娟，你點睇？要即刻同廠長商量下關於需唔需要啲新嘅機器啦，同設計師傾下技術研究嘅問題。班工人咧就要重新 train 過㗎啦，但係最重要咧就係做一份詳細嘅分析咯。咁我諗大家好清楚，跟住落嚟要做啲乜㗎啦，係咪？主兩位喺日本研究翻嚟嘅嘢，真係唔好意思要浪費你哋。唔緊要，公司嘅決策，既然大家都同意嘅話，我哋一定會跟從嘅，都係做嘢。係啊，最緊要咧係可以唔使同預計個合作先嘛。咁散會啦，大家翻去認真啲睇下份報告，睇下有啲咩問題或者補充嘅隨時提出。但係聽講會上廣州嗰度，以後落嚟嘅就交俾佢兩位啦。咁大轉變，你做啲出聲個團，真係喺日本咪有幾日㗎？好彩人哋唔小氣，我就知你哋唔小氣，但係我要諗清楚先行動㗎嘛，我無謂無啦啦提出就影響公司嘅正常運作。犀利喎！幾日咁大轉變就諗清楚喎！咁你哋呢兩位公司員工日本之行都改變好大，亦都應該做咗好多嘢啦，兩位係咪？我多謝公司。咁我代表公司恭喜兩位正式成為我接受。唔知係啦。OK。你唔好阻住我整茶葉蛋啊！
唔使沖杯咖啡俾你輕鬆下？唔使啦，仲諗住喺呢度温書會入腦啲，點知都係一樣，温咗成晚都温唔到一個鐘頭，好煩啊！如果唔係環境因素嘅問題，咁即係話係你嘅心理嘅問題。